人遇到逆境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傷心難過。記住呢8句話，就算你而家好攰、好唔開心，領會之後一定可以解開心中鬱結，往後活得通透自在。第一句，得失聚散自有定數，緣分唔可以強求，命中屬於你嘅兜兜轉轉終會返嚟，唔屬於你嘅就算拼命挽留都係徒勞。看淡得失，唔好過分執着，順其自然，內心先至可以平靜。第二句，世上本來冇咁多煩心事，大部分都係凡人自尋煩惱，雜念日日都會出現。你越執着，痛苦就越擺脫唔到。心胸放寬一啲，小事自然唔放在眼內，心境放低，煩惱亦都會慢慢消散。第三句，人生就係一趟單程旅程，空手嚟，空手走，名利財富到最後都帶唔走，唔使過分追逐，好好把握當下，欣賞沿途風景，珍惜眼前時光。第四句，人一世最大嘅底氣，從來唔係財富同地位，而係平安健康，冇病冇痛已經係上等福氣，其餘所有得失際遇都只係錦上添花。第五句，身體健康係根基，端正人品係根本，做人守住良心，常懷善心，福氣自然會靠近你。其他人點樣待人唔好強求，守住本心，做好自己就得。善惡自有因果，結局早有安排。第六句，聰明人向來慎言寡語，遇事唔好同人口舌相爭，唔去爭辯係眼界同智慧，保持沉默係處世嘅境界。說話太多容易招惹是非，守住本心，少爭辯，少埋怨。第七句，各樣際遇隨緣就好，相逢自有緣由，受到傷害亦都有原因，感恩所有遇見嘅人，就算係令你受傷嘅人，都係磨練你心智，助你成長。緣分嚟就珍惜，緣分走就釋懷。第八句，懂得知足先可以時常喜樂。人生短短幾十年，唔好執着名利紛爭，放下過往執念，解開心中枷鎖，先可以輕裝前行。生命只得一次，好好活着就係最大嘅勝利。唔好糾結感情好壞、人際紛爭、子女瑣事，喺健康面前，所有事都唔重要。唔好成日想去改變人、討好別人，凡事唔好鑽牛角尖。最緊要學識善待自己。下半生靠山山會倒，靠人人會走，唯有健康身體同謀生本事，永遠唔會背棄你。好似鳳凰唔使依靠樹枝，憑自己雙翼先可以自由飛翔。唔好困喺過去嘅憂愁當中，亦都唔使畏懼前路風雨。願往後日子身體安康，內心坦蕩，手頭歡愉，自我自愈，活出屬於自己嘅光彩。